Yes Station 嘅讀者大家好，我係張天永 Jamie， 祝你哋聖誕快樂。咁我今日帶咗首新歌 I Told AI About You 啦，咁咧就係配襯咗呢一個聖誕嘅主題啦，就係講如果有一個人掛住另外一個人嘅時候，行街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會諗起佢，想見到衫就幫佢襯，之後就買禮物俾佢，類似嘅呢一首咁樣嘅歌，但係最緊要係掛住佢嘅時候冇得講咧，就要同 AI 講咯，咁所以就有呢首歌啦。如果我嘅唱法咧就有少少比以前輕少少嘅，但係咧最特別咧就係因為襯翻呢個聖誕嘅氣氛咧。如果大家仔細聽咧，其實你係會聽到有啲聖誕歌喺後面慢慢咁樣墊住嘅。話俾我聽，你聽到咩聖誕歌？約朋友行街啦，嚟呢度 Mirror Place 打卡啦，約咗佢哋一齊煮嘢食啦。咁唔緊張啊？其實每年呢一個ceremony 咧，我都係覺得好開心、好感恩，因為咧可以 celebrate 香港樂壇啦。我最期待嘅就係可以扮靚靚，好想加快腳步，真係出到一個實體碟啦。我上年完成咗一個 solo concert， 咁就album 都喺 online 度有得 stream 啦，但係實體我真係想整一啲摸到嘅嘢，咁所以就希望出年可以完成呢一個願望。